大胸嘅朋友仔係咪就一定冇靚款緊咧？係咪所有嘅胸圍鋪都冇乜靚嘅款式俾到你？係唔係咧？大胸嘅朋友仔就只可以幾年都着緊同一個款咧？唔係噶，我哋巴西呢度想 show 俾大家睇嘅只係冰身一個嘅大胸 size，因為我哋主要係做大胸比較多嘅，所以咧我哋不停咁去唔同嘅地方玩大胸 size，着得舒服，着得靚，而又可以顯瘦，同時咧唔會焗身嘅款式。所以咧呢度先 show 冰身一個俾大家睇睇，有咩靚款俾你揀到，可以有時間嚟會試噶。好似呢啲你睇中嘅，你就可以 at 我留貨俾你試啦。呢個薄衫杯涼感布，入邊係涼感布係裂嘅，滑溜溜嘅，呢啲位都滑溜溜嘅，夏天着到完全唔焗唔笠噶吓。你睇睇有呢個色係咪好靚啊？好仙氣啊！呢度仲有個好少女衫嘅蝴蝶結，佢仲有個藍色嘅呢個寶藍色俾大家睇睇。因為佢薄得嚟咧，全靠你嘅胸部脂肪撐起，所以咧就基本上唔會將個胸撳成兩半嘅。佢有到呢啲 show 俾大家睇嘅，全部都有到 H 杯嘅吓。好，睇一個款啦，呢一個都係好靚嘅款式嚟嘅。大胸 size 好多時候都唔會做啲咁靚嘅呢啲款式出嚟嘅。咁咧而我哋就會有勁多大胸嘅靚款俾你哋揀啦。逐一 show 俾大家睇睇，有個淺灰色、灰白色嚟嘅呢個，呢個咧就係炭灰咁樣嘅，淺炭灰色。然後咧仲有個寶藍色，呢個款有3個色。OK， 然後就到呢一個款啦，呢款唔靚咩？好多客仔都覺得呢啲款着起身真係好靚噶。我哋前幾日仲有個客攞佢嗰陣時係覺得麻麻地靚噶，着咗上身之後咧，最後邊佢都係着住走添噶，好顯白啊呢個色。佢仲有個寶藍色俾大家睇睇，呢個寶藍色都好襟睇噶。佢第一眼就麻麻地，越睇越好睇嘅。主要好多着開我哋牌子嘅，都知道我哋依家咧做咗好多都係涼感布系列嘅圖案吧，所以咧都係超透氣唔焗唔辣噶吓。呢啲入邊咧都可以擺墊嘅，咁入邊咧多數都係有墊嘅。嗱，呢個係純色系列，今日 show 嘅所有款都係到 H 杯最大嘅，會有到 H 杯到 I 杯都有啲款吓。咁咧呢個款偏深嘅超薄杯，呢個位加高加厚嘅，令呢度收肉收得更加好啲嘅，褲耳冇位可以走到咁大噶啦，收到濕得鹹。同埋咧佢真係全大包覆嚟噶，所以個胸咧幾大個胸都冇得動下嘅，鎖得好實淨嘅。咁咧佢有呢個色啦，純黑色最好襯衫噶啦。你中意純色嘅朋友仔就可以揀呢個系列啦，呢個再到呢個，然後就到呢個啦。睇睇呢個咧，好多客仔着開都覺得佢好有安全感噶，因為咧佢左右兩邊臂位咧收得都好實淨嘅，睇到嘛？有2支軟膠骨，同埋咧都係好高噶，超過14 cm 嘅高度嘅，所以咧包覆都比較勁嘅，同時鎖得比較穩陣，對大胸嘅朋友仔咧係超有安全感噶。睇睇，仲有呢個色啦，仲有膚色嘅。再到呢一個啦，超仙氣嘅款式啦。呢個款式應該好多大胸嘅朋友仔喺我哋買開過嘅，都完全唔陌生嘅，就基本上人手一個米白色，我哋叫空姐色啦。咁咧好多空姐襯衫都超好襯白色恤衫或者淺色嘅，所以咧坐 office 咧中意真係需要着到恤衫嘅白色恤衫啦，尤其是咁就會比較建議可以試下呢個色，真係基本上都唔會話有透出嚟嘅反應。咁咧佢呢個都係有到 H 杯嘅喎，佢最大到48嘅下圍嚇，48嘅下圍，所以咧大胸嘅朋友仔好多試中呢個款都覺得佢好少女 feel 之餘，未買過大胸 size 可以有咁靚嘅款式噶。有啲胸大圍晒嘅，我哋仲可以幫你哋改，所以咧睇中嘅朋友仔可以快脆落單，叫我哋留貨俾你試身吓。睇下呢個色靚得嚟咧，佢仲有淺灰啦、炭灰啦，仲有個藍藍地藍灰色，係藍色咁樣嘅，佢其實有少少大陸咁嘅，呢個色都好靚嘅，好襟睇。呢個大家應該都唔陌生，有睇我哋 IG 嘅朋友仔咧，都有機會有見過呢個款噶啦。好多客仔着咗都會分嚟包晒另一個色，有啲甚至同一個款2個色都有幾件嘅，因為咧真係舒服到咧，直情係極難玩到大胸 size 仲可以做到咁 sexy。睇下前胸嘅位置係交叉咁樣嘅，係咪好靚啊？所以咧，你哋中意嘅話，可以叫我哋留貨俾你哋試噶。後邊嘅包覆都，佢唔單止嚟包覆，仲好正啊！睇睇呢個位咧就係棉。係，佢係抗震棉嚟噶，所以呢個位咧都係包得實淨之餘咧，佢靚啲肉咧都係容易用中間，而呢度側邊褲耳嘅位置冇咁易摩擦噶，所以咧超舒服嘅款嚟嘅。兩個色，呢個色同埋黑色，然後就到呢個啦。夠唔夠少女心咧？呢個款都係好靚啊！好多大胸嘅朋友仔都好少可以揾到咁仙氣嘅款式噶，因為咧唔係唔係間胸圍鋪咧都會容納咁多大 size，始終唔係好多大胸嘅朋友仔，所以咧好多胸圍鋪都唔會儲咁多大胸 size，而我哋就會不停去唔同地方挖掘，我哋就會不停去唔同嘅地方咧挖掘啲大 size 嘅靚款俾大家試，因為咧我哋係睇到好多大胸嘅朋友仔真係好慘噶，有啲客仔同我哋反映話着同一個款式着咗3年都係嗰2-3個色入邊揀，你話呢種慘無論道嘅事點可以嘅就係繼續發生呢？所以咧，我哋希望可以幫到更加多大胸嘅朋友仔玩到更加多嘅靚款。而如果你哋有啲胸部任何胸部嘅問題啦，或者係想玩啲點樣嘅靚款，可以話俾 Amy 知，Amy 盡量幫你玩到啱你心水嘅款式，俾到你試。睇睇呢個咧就有個粉。